天驕設計喺2026年，咁係3月17號嚟到銀湖天峰。咁好快為客人咧就裝咗一套露台嘅防貓網。業主咧係養咗隻肥貓嘅，咁所以咧佢就純粹係驚個貓走到出露台，然之後跳出露台發生危險，所以咧就揀咗一個防貓間距3至4 cm 嘅貓網，就必須要呢個位置加橫線嘅。咁咧為咗咁樣可以令到個景觀更加清晰啲，又可以防到貓跳出去嘅情況咯。咁呢個極高層單位啦，咁從此以後咧，業主咧就可以好安心咁樣喺度擺隻貓出嚟飲下水曬下步咁樣曬下太陽，enjoy 下呢個咁靚嘅環境啦。好，咁呢隻貓嘅間距咧，呢個貓網間距畫得闊咧係有大約8 cm 度嘅，係啦，已經好痛啦隻手。如果你哋覺得話隻貓係好細隻，需要加密或管住咧，我哋呢度加條橫線，咁就呢度抹唔闊嘅啦，頂到都係3、4 cm 就已經痛嘅啦。咁所以咧就我哋天驕設計可以為你設計你屋企，因為認你屋企有幾隻貓，貓嘅性格係點樣，輕重、高矮、肥瘦咁樣，然之後定咗呢個貓網嘅闊度同埋嗰個使唔使加橫線。好，咁呢個貓網已經順利裝完㗎啦。你哋屋企如果養貓，想貓可以出露台享受陽光空